有人嚟食飯聚餐，又是整呢個滷水搶手鴨頭鴨腳啦。呢個一灼個水啊撈起身，次次都整一大煲，個個都好中意食嘅。鴨三寶、鴨頭、鴨腳、鴨翼，各人中意。呢邊煲緊煲廣東省湯，豬骨粟米紅蘿蔔。依家節瓜季節，放啲節瓜落去。今次又整滿滿一煲薑片、紅葱頭、蒜頭、香芹、葱、蒜。想整到好食又搶手嘅滷水呢，少唔到呢個潮汕滷水汁啦。呢個滷水汁啊，次次整滷水啊都搶手晒。呢一煲呢，我放咗3包，食晒咗呢，下次嗰啲滷水汁仲可以用嘅，可以滷其他嘢嘅。加水之後呢，咩都唔使加噶啦，由佢滷40分鐘到1個鐘度，滷好啦。我頭先聽到孖仔又嚟，中途加咗啲辣椒，因為佢哋兩個好中意食辣嘅。呢個滷鴨頭幾正，個人中意啦，都有人中意食鴨腳嘅。滷鴨頭、鴨腳、鴨翼搞掂。蒸真雞，呢隻雞嗰日喺我媽度攞翻嚟嘅，蒸佢20分鐘到。咖喱魚蛋搞掂，哇，好香啊！呢隻雞係用我媽種嗰啲山芫茜加紅葱頭沙薑蒸嘅。一大銅盤蒸雞，一大盤滷鴨3件，一煲魚蛋2碟絲瓜。個爺仲喺廚房入邊炒埋個瓜丸。聚餐必不可少嘅老有骨頭嘅嘢，依家啲大人細路都中意攆骨頭嘅。開餐，門口都有嘢食。